Hello，大家好，嚟到第二集，點樣可以踎得好啲或者踎得盡啲啦？咁啊，上一集講過咧，腿後跟咧會緊噶嘛。原來咧，我哋個 pat pat 緊得滯咧，都會令到我哋咧踎唔到嘅。好，咁點樣可以放鬆佢咧？先用個波波、單波、網球或者硬嘅按摩球都得。擺喺譬如我要做左邊嘅 pat pat，掂住佢，跟住坐上去。OK，跟住成個 pat pat 咧就係喺度按摩緊嘅，係啦，你會見到咧打圈，逆時針、順時針打圈都得。前前後後都得，由最多肉嘅地方做咗先，跟住咧就拉個波波咧向骨邊位，係啦，骨罅位呢啲地方。咁每邊 pat pat 咧就按佢大概2至3分鐘左右。嗱，按完之後咧，我哋做一個伸展嘅動作。嗱，咁我就翻我哋嘅 pat pat 嗰個舒緩嘅肌肉。好啦，望一望咯喎，先瞓喺度啦，將我哋嘅左邊 pat pat 係啦，就左腳咧就係用個右手捉住個腳腕，將佢拉近啲我哋個盤骨嘅位置。左手掂住個左腳，下巴記住指向胸口，吸氣。呼氣嘅時候，將個左手抱住隻左腳拉向我哋胸前。咁啊，你會感覺到咧左邊 pat pat 有拉扯咁。咁啊，維持幾耐咧？15至20秒，做3次，跟住放鬆。OK，咁你做完呢一個 pat pat 嘅伸展之後咧，加上上一集我哋講嘅腳嘅伸展咧，咁坐嘅時候咧就應該會好啲，踎嘅時候就更加到位啦。下次見，拜拜。